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仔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款華強北好靚嘅手錶。呢個係咩款式？大家都睇得到啦。呢個係咪有啲似嗰個 GT5 Polo 啊？好靚噶，佢呢個黑色，佢嘅錶帶咧都係同 GT5 嘅錶帶係一樣嘅，22mm 咁樣。篤下呢個，然後咧再拉呢個加入去 ，OK， 咁樣就鎖緊就裝起去噶啦。呢邊都係咁樣，好容易裝啊呢個，佢拆嘅時候都好容易拆，拉後邊就拆出嚟啦。我哋睇下而家呢個款，佢嘅呢個錶殼全部都係合金嚟嘅，而且佢呢個漆唔容易甩噶，點刮佢都好難甩噶。呢個黑色，睇睇佢裏頭嘅有咩功能，你睇呢個錶嘅屏幕咧，佢做工都係幾好嘅，非常流暢嘅。呢個撳兩撳呢度咧，可以轉換佢呢個主題，再撳兩撳。而家係列表模式，你睇好流暢啊！一拉就到底噶啦，一啲都唔卡。有我哋睇下有咩功能：體能訓練、睡眠、心率、指南針、日曆、天氣、消息通知、通話記錄、通訊錄。呢個係打電話嘅鬧鐘、計算機、秒表、錢包咧應該係支付寶支付同微信支付。經期跟蹤、AI 翻譯、微信呢個係微信通知。定位應該係冇咩用嘅，要綁定 Apps 先用得到嘅呢個。呢個 APP 二維碼咧係俾嗰個同呢個手錶配對嘅 Apps 俾佢用嘅。撳到呢個二維碼，又攞你手機嗰個 Apps 掃佢就綁定。呢個錶面咧，撳住可以轉換錶面。而家係鎖起嘅狀態，我哋解鎖。呢啲錶面都靚噶，好多錶面都可以換嘅呢款，仲可以去嗰個 APP 嗰度自己鍾意加啲咩錶面，自己可以加嘅。呢塊手錶咧係46嘅，男仔戴應該唔錯。我而家試戴一下俾你哋睇。嗱，佢戴上去嘅效果咧就係差唔多就係咁樣。戴上去嘅效果都 OK 㗎，呢個靚仔，呢個都幾靚。注意係佢呢個唔貴，佢呢個價錢咧唔超過200蚊。如果對呢種款式鍾意原錶嘅平嘅，大家可以考慮一下呢塊手錶。如果佢接收咗微信嘅話咧，從 WhatsApp 嗰啲啊，佢可以去下低呢度，你咁樣拉起來嘅話咧，佢呢度拉起來，你就睇得到邊個俾你發咗咩信息，咩內容都睇得到嘅。有呢度拉落來咧係功能，嗱呢度有支付寶，呢個要掃碼綁定，攞你支付寶掃碼，仲有微信。微信就係呢個，呢個係光度，可以調光啲。翻玩亮屏，色屏標盤，靈動島 MFC 咧就係開嗰啲智能門鎖啊，你小區㗎，你屋企嘅智能門鎖都可以開嘅。隨手亮屏就係咧。你咁樣戴住嘅時候，佢黑屏啦，你要睇時間，你咁樣就可以睇得到時間噶啦。你咁樣翻起來嘅話咧，你就睇到啊，唔使去撳嘅，
唔使去撳嘅，直接咁樣翻起來，佢又自動亮屏啊！呢個功能咧都係比較好嘅，而且呢塊錶即係流暢度佢真係有嘅，真係好高，應該係90赫茲嘅。嗱，你睇一啲都唔卡㗎，一啲都唔卡，價錢唔貴，功能都好全嘅，可以考慮下呢個錶嘅，一啲都唔卡，而且佢呢個款咧都靚，鍾意圓嘅。佢呢個款有2個顏色啊，一個係銀色，銀色咧就係呢個銀色啊，亮顏色，仲有一個就係呢個黑色。佢呢啲手錶都係所有手機都可以綁定嘅，無論你係華為啊，仲係蘋果啊，仲係安卓，所有機都可以綁定呢塊手錶。好啦，今日俾大家推薦下呢塊手錶，就到呢度啦。如果有咩新款嘅手錶或者同埋有咩新嘅靚嘢嘅話，華仔都會推薦俾大家嘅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咧，可以點個訂閱。有咩新料，或者第一時間會拍個視頻俾你哋。好，多謝大家。